啲順德佬咁串嘅，整個節瓜食咋都咁講究。你以為啊炆同燉就好巴閉咩？咩叫做煨出嚟嘅節瓜煲？呢先係飲食文化。你哋喺屋企咧可以買嚿梅頭肉或者買五花肉剁都得嘅。我哋今日咧提早剁咗噶啦。食材好簡單，想佢靚，配兩粒缽柴，廣州人講嘅叫馬蹄，加兩個冬菇。馬蹄啊，切開對半佢啊，你切成絲，再改刀咪即係變成丁咯。咁咧佢增加嗰個肉餅嘅口感啊。冬菇亦都係切成幼丁，有咁幼切咁幼，我哋可以撈餡啦。剁過嘅豬肉啊，梅頭肉係最靚嘅，7分瘦3分肥就得啦。太肥咧佢瀉油嘅，落些少佢食用鹽落去，少唔使太鹹嘅，落些少個生抽撈勻佢先。好啦嗱，浸個冬菇嘅水倒埋翻落去，取代個清水，你撈勻佢，撈到佢起膠就得啦。佢一索水好容易起膠嘅，打佢先，打到佢起膠。冬菇丁、馬蹄丁，懟晒佢落去，同一時間吓，咁落些少個食用生粉，打到佢起膠就得啦。咁啊擺埋佢一邊。我順德師傅教我做一個菜，唔好話亂咁加嘢落去，亦都唔好話齋個頭。將呢個蘿蔔乾切成幼絲，切咗之後咧，攞啲水浸一浸淡佢，唔好等佢太鹹就得啦。切瓜吓，咁咧你就將個皮刮咗佢去。剝皮嘅時候唔好用瓜刨去刨啊，刮青就得啦。喺個時候咧，將個節瓜丁啊頭尾切咗佢出嚟先，分開4嚿佢啦。我教你一個辦法，沿住佢哋有幾大個瓜囊，咁你又一樣吉到佢圈一個圈就得啦。你有模具咧，你可以用模具，如果冇就算數，一樣拱到佢出嚟噶啦。個瓜囊唔好嘥咗佢啊，靚嘢嚟噶，煮起上嚟好腍甜噶吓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重點嚟啦吓，將咁靚嘅節瓜圈，將個瓜囊裏邊啊裹一層生粉，嗱然後咧將個肉餡啊讓佢落去，呢邊抿平佢，反轉呢邊。呢邊仲爭啲啦，咁你咪又加啲餡落，讓翻平佢。個碟底咧一定要放些少嘅食用生粉落，佢唔使黐住，擺佢落去。嗱呢個煲咧做法咧，你想靚咧，做出嚟個瓜好食咧，你一定要將個瓜讓一讓佢啊，你當個豆腐讓豆腐咁讓一讓佢吓。個鑊略熱咧，你放啲油落去，將個瓜都讓豆腐咁讓一讓佢，煎一煎讓佢吓，中慢火得啦。太大火佢會燶嘅，煎一煎佢焦黃金香就得噶啦。但係你唔使讓到佢熟，嗱煎到佢差唔多，你反轉佢吓，將呢邊又煎埋熟佢。我哋提前啊水發咗嘅蝦米啊，擺咗蝦米落去，利用個油爆一爆炒佢，落塊薑，慢火得啦。如果唔係佢好容易燶啊，一爆佢香啊嘛。切咗個蘿蔔頭，擺埋佢落去，咁佢增加好多鮮味嘅。然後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個瓜囊啊擺埋佢落去啊，唔使煎下瓜囊啊，一爆炒佢，加些少嘅白酒啊。然後倒個醬落啊，瑤柱啲小醬啊，打爆佢將佢香味逼出嚟。嗱，瑤柱啊，攞嚟啊煲湯啊，煮餸啊，嗰種鮮味啊，唔使講啊，你哋都知道好鮮嘅。其實咧 XO 醬啊，主要嘅食材就係瑤柱，佢仲要加些少乾邑落去。所以啊，香港嗰邊廚師啊最中意用佢嘅。地菜師傅係一樣跟佢走。出邊咧有好多都係寫住 XO 醬嘅啫，但係咧佢入邊嘅成分咧就醬多過料，仲要水味劈水汪汪。其實就攞個拗出嚟嘅。咁你話食落去香唔香啊？如果真係靚嘅 XO 醬咧，一定要見到瑤廚師嘅，佢仲要有啊睇到嘅金華火腿，佢仲有蝦米乾，咁樣食落去咪夠晒層次咯。你求其攞個匙羹啊，滗落個口度都唔覺得鹹嘅。呢個醬啊，唔單止啊，淨係可以整瓜脯嘅，你可以炒個飯、炒個麵，甚至淥個湯粉，甚至燜個牛腩，真係享受啊！平時啊咁得閒嘅時候啊，都係啊煮碗白飯嚟撈佢嘅。你話巴唔巴閉啊 ？XO 醬撈飯，你話香唔香啊？一細罐咋，足夠你啊成個星期食啊！然後咧，你有高湯落高湯，冇你啊落滾水啊，唔使交味住噶吓。嗱，你哋屋企咧有大隻碟，你就用大隻嘅碟，深啲嘅碟啊，咁佢唔會瀉汁就得啦。然後你將嗰個瓜下煎好咗個瓜下，擺落個盤度。嗱喺呢個時候唔使調味噶，你將呢個汁擺晒佢翻落去。嗱水滾啊，你擺落啲鑊度蒸啊，撳住佢吓，中大火煎佢半個鐘啊，燉咗30分鐘啊。燉完之後咧，你焗住佢，佢就夠晒身噶啦。百煲不如一焗，係呢啲係定律嚟嘅。爬瓜脯啊，擺翻好佢，咪中間咪揾阿田雞個細佬咯，田嬸咯，將個瓜囊擺翻上去。然後我哋開翻個火，打個芡，略為熱啦，我哋擺翻啲汁落去吓。趁呢個時候咧吓，要調味啦，暗咗少少，加些少鹽，調啱晒味啦吓。我哋咧就首先係要將兌好嘅生粉水啊，推開個芡佢，你推開佢，慢火推，掛住個芡，等佢收汁。好啦，嚟啦，喂朋友，開飯啦，淋下汁上去吓，結啲都唔怕嘅，封翻住個肉同瓜，你撈飯啊，撈汁真係流。嗱嚟啦，妹妹，哥哥食先啦。哦，真入得未啊？呢隻小醬啊，你鬼調來調去咩？嗰啲瑤廚師啊，香到不得了嘅，仲要加埋個節瓜，又腍又滑，食落去啊冇話都掂晒啊！呢啲咁嘅做法先正宗嘅順德味道。識食啊，跟我過嚟啊！嗱睇完啦，點個讚啊，自己煮啊，開船啦！